Hello live 啦，未得啊，得啦。Hi，Hello。我哋瞄咗先，陣間咧連廣電台。有秘密。你自信第一步，信我，你一定得。我哋相信你係最美，桂完美。又一城我最喜愛商鋪投票翻嚟啦！過嚟行街 shopping，Festive Rewards 過百萬獎賞等住你拎。而家至6月8日 ，Festive Rewards 大派福利，超過180間商鋪參與，過百萬電子優惠券等緊你。記住登記埋 Festival 會員，投選我最喜愛零售同餐飲商鋪，仲可以賺多10積分。快啲嚟又一城盡情 shopping 拎盡獎賞啦！即上又一城 Facebook 同 Instagram 了解更多。廣東歌關注組 DJ 之榜，大家最關心嘅愛情3部曲排位係點呢？第10位經過一些秋雨冬，第7位不許你注定一人永遠共你去抱緊。呢隻歌都真係深刻啲嘅，因為當初我記得我哋翻唱到此為止，跟住出無可避免，之後我哋再派不許你注定一日咧，其實係有幾多阻力同埋反對聲音嘅，即係 even 連個歌名叫不許你注定一日都話，哇咁老土唔好啦，有呢係啊，即係少少嗰種 band 唔係唱呢啲嘅，就夠㗎啦咁樣。咁跟住 Hey what do you know？ 不許你注定一日就係大家所認識嘅不許你注定一日啦。哇，有少少毛管動。如果你哋覺得老土嘅話，之後你哋睇下經過一些秋雨冬啊，你只得我共你，即係有少少係我哋就係攞翻嗰樣嘢啊，嗰個歌名嗰句 hook 咧係用咗時間去 prove 呢樣嘢。所以2016年推出嘅哪裏只得我共你，更加嚟到呢個榜嘅第4位。至於組員投選嘅第1位，呢首係第一次Wyman 同我哋作詞嘅 perfect 時間 perfect 嘅人去做一首。上次紅館我哋4面台臨尾即係全部一齊唱臨尾 chorus 咧，哇！嗰啲力量真係勁嘅。想知道投票完整結果，可以去到903 follow Cantopop IG， 又或者留意星期1至5下晝4點半，阿孫廣東歌關注咗啦。叱咤樂壇 Jenny 熱鬧樂壇。喺我哋 IG Live 度咧，亦都唔少朋友入咗嚟噶啦。Hi Jean，Hi 阿金。
咁樣。Hello，早晨。美女啊，仲有。我覺得我哋嘅 IG 咧係專係辨認到啲靚嘅人咧，就會特別清楚啊！即係今日個 IG live 好清，要見阿 Jean 嘅靚樣。咁我想知道邊個冇？係咯，如果聽日蒙嘅時候點兜咧？網絡嘅時候有少少，聽日阿 K 都靚嘅，謝安琪都係冇事嘅，係啦。你今日俾大家睇到精神飽滿嘅 Jean Lee 嚟到我哋直播室啦，亦都係 IG 嗰度連線嘅。今日上到嚟咧，當然就係介紹《白夜行》呢一首歌，揾到霆鋒為佢寫曲，喺自己嘅 IG 度咧都公開咗啦。其實舊年年頭就邀歌啦，跟住7月收到啦，製作啊咁樣。咁我哋期望咧喺呢半個鐘咧，聽到一啲咧你喺 IG 未寫嘅嘢，係關於呢首歌更加 behind the scene。咁當然要聽下Day One 即係2024嘅年頭，係乜嘢驅使你？不如邀請霆鋒同你寫一首歌。係咯，望到啲咩咧？係咪佢推出啲咩廣告？嗰個時候可能新年有啲賀禮賀餅係咪啊？佢嗰個牌子嗰啲，你見到咦？不如揾佢寫歌咯。同埋嗰陣時你已經入咗呢一間公司，大約年零到，係咪啊？大約年零到啦，又唔係即刻入嗰陣時就問咯，係咪？就年零到先至開口喎。即刻入公司嘅時候好忙啊，因為有好多其他嘢要做，同埋未混熟啊，同啲同事。冇錯。咁因為其實公司有個好處就係有好多嘅好強勁嘅前輩，好多師兄師姐，咁都好想合作嘅。咁就開頭問霆鋒嘅時候咧，係想睇下有冇機會喺電影上面有合作嘅。你直情係問佢，我想拍戲啊咁啊？因為我哋係同一個經理人，咁所以咧有時個經理人就會同我講，譬如即係可能佢而家搞緊啲戲啊，或者係而家需要想即係可能佢哋交談中係啦，要個角色係點嘅，就好適合你咁樣，咁就正喎！如果有機會可以即係合作電影，都會好開心。咁講完電影之後啦，咁但係唔知幾時，可能要搞幾年噶嘛呢啲。咁跟住又不如又試下問下音樂上面有冇機會合作咯。因為我知道霆鋒好中意寫歌嘅，其實咁，但係佢對上一次寫歌俾自己或者俾其他人都好耐以前啦，咁就睇下佢有冇興趣，再重拾呢樣嘢咯。或者其實大家都想得到佢嘅歌，不過唔敢問，係冇渠道係咪？咁你就透過經理人啦。係咯。當當時收到嘅 feedback 係點樣嘅？開頭就冇乜好肯定嘅答案嘅，其實都試咗幾個月。咁啊，不停滲下咁樣，咁都冇一個好肯定會寫或者唔會寫嘅。咁直到幾個月之後咧，有一日我經理人就揾我，佢話：喂，好似有機喎咁樣，就話佢霆鋒叫你俾3個 keyword 佢。即係 AI 生成嗰啲啊！你想寫乜先？係啦，你輸入3個關鍵字。係啦，佢話3個，咁話3個，咁即係講咩啊？即係講我定係講咩啊？即係就。即係係啦，即係問清楚之後，關於你，即係關於我嘅 describe 下自己。咁我真係諗咗幾晚嘅，因為我知道呢3個關鍵字好關鍵啊，即係會直接影響首歌出嚟嘅效果。咁我真係諗咗好耐啦。咁結果我淨係俾到2個咯，我冇俾到第3個。然後大師兄仲即係當面見到你嘅時候就話：你點解唔俾足晒3個字？而家我寫唔到 chorus 喎。但係佢好叻啊，因為咧佢話你就係糾結啦，所以其實第3個咪糾結咯。佢幫你填埋落去啦。你第1、2個關鍵字係乜嘢啊？奔放同埋無拘無束。哇，咁我點解會俾呢2個關鍵字咧？其實我唔係形容自己啊，而係我好渴望有呢種狀態。我希望喺我嘅音樂世界裏面，喺我去表演呢首歌嘅時候，可以呈現呢一個狀態。咁我就俾咗呢個佢啦，咁咯。又隔咗幾耐之後收到 demo 咧？隔咗有好幾個月啦。幾個月啊，係啊。咁我第一次收到 demo 咧就係7月嘅時候。咁收到 demo 之前咧，我就喺一個公開場合就見到佢啦。就係嗰次佢話：你啊，好糾結啊，即係叫你俾3個，你俾2個我咁樣。其實佢哋sorry，諗唔到啊。係啊，真係諗唔到啊咁樣。咁跟住佢就話：呢2日好快噶啦，我而家搞緊啲編曲就 OK， 執靚就 send 俾你聽啦咁樣。咁啊，真係第2日就收到啦。咁佢好有心嘅，因為同一個 melody 咧，佢有2個編曲俾我冇試過有
人寫歌係而好大分別嘅，係唔同法嘅嘢嚟嘅。係啦，一個就快啲，輕快啲嘅，一個就慢啲嘅。咁跟住我聽咗啦，咁我聽完之後，我已經聽咗好多次，後尾我就我已經可以幻想到個最終我想要嘅畫面，同埋嗰成個畫面成個感覺會係點樣？咁而家呢一個 tempo 咧係慢過當時嘅都幾多㗎，嗰兩個版本再慢啲嘅，因為我就係 foresee 到我想係呢一個感覺，即係好澎湃、好有張力、好大嘅畫面、好宏偉嘅呢一個感覺 ，epic 嘅係啦。上次我哋做完新碟訪問啦，都話嚟緊阿 Jean 咧嘅歌曲想向咩方向啦？佢都有話想收首好似 Fallen 咁嘅歌，即係要可以發揮到可以嗌下好廣闊嘅歌嚟嘅，咁呢首就中咗啦。其實嗰個時候未真咩？收咗？唔係收咗，但係我未確實係咪用係咪啊？我心裏面未諗係一定係 Falling 2.0嘅，但係即係一路錄一路去製作呢首歌嘅時候就，好似似喎方向，就變成呢件事啦，係啊。咁跟住咧就因為好多咧首歌後面嘅 improvise 都係我自己後尾加落去嘅，本身個 demo 冇噶嘛，咁所以就其實唔係好唔係而家咁澎湃咯，係啦。咁但係一路錄嘅時候覺得可以咁樣推進。咁你俾我哋嘅呢個 demo 係屬於霆鋒原本俾你嘅嗰種節奏啊，定係已經加快咗？係啊，同時上咗一個 demo，你都唔知邊個 demo。我哋尋日咧預告今日阿 Jean 嚟嘅時候就話有一個好卑微嘅要求，就希望帶嗰個 demo 嚟，因為聽到謝霆鋒唱啊嘛。點知我哋咧播呢個 demo 咧係呢把聲音喎。舒適圈裏講遠中步若是頑強怎麼不歸度偽造着籌碼內在的傷疤原來即使夠頑強能有我世界建構天下靈魂解鎖殺亦無錯，放膽驕傲，靈魂甦醒在我權掌，疆土不強，靈魂鬆綁怪誕亂想，卻拯救人，行囊通通拋開，全然解開枷鎖束縛，醫生。嗱，係一位女聲嚟嘅，唔係謝霆鋒。陳老輝話嚇，唔係謝霆鋒。唔係啊，因為咧如果用霆鋒把聲咧，就會係男仔 key，咁又會可能唔係聽得咁清楚個效果會係點樣。所以大師兄就揾一班女聲去唱嘅，而阿 Jean 都唔知呢個邊個嚟，佢好似你喎把聲。係咪啊？可能特登揾個通唱法都好似喎。定係佢輸入咗GD 入去個 AI 鍵嗰度，跟住就 gen 咗呢首歌。係大聲自己本身，但係用 AI 個通嚟轉咗 Jean 呢唱法咁。嗱，頭先我聽過咧，你係收咗2個 demo 嘅，呢一個係屬於慢嘅個。咁而你製成品又再比呢一個再慢少少。因為我收到呢個之後咧，我就喺屋企就開始試 key 同埋試 tempo。咁我就覺得好似要再慢少少，係啦。我唔記得慢定快添。即係總之我 tempo 都改咗幾次 key 又試咗幾個咁樣嘅。咁最終我就覺得呢個而家呢一個係最舒服嘅 tempo 同埋 key。咁就定咗啦，跟住就再去執個編曲咁樣咯。收到嘅時候雖然有2個節奏，唔係即係雖然有2個 tempo 俾你揀啦，你最後揀咗呢個，但係第一下嗰個感覺係點樣嘅咧？即係霆鋒俾你嘅歌，係咪你嘅 expectation 咧？有，我覺得係 surprise 嚟嘅，因為我頭先我就話奔放啦，同埋無拘無束啦，即係仲有糾結係佢加落去。係啦，咁你其實我唔會第一下諗起係呢種曲風咯。可能你會諗，可能啲逆行咁係嘛，係咯，係啦 ，rock 嘢啊，係啊。咁我就其實我又冇抱任何嘅期望係啲乜嘢嘅，即係我就等佢發揮啦。咁但係的確收到嘅時候又覺得，好特別喎，同埋好有畫面感同埋舞台感嘅。第一個感覺就係咁，所以我就聽咗好多次之後，我就已經幻想喺一個大嘅舞台嘅時候會有咩元素出現。咁同埋個編曲個鼓係要點樣嘅，咁我就即刻同子龍就係其中一個監製啦，同埋有份編曲啦，
咁我就即刻打咗個電話俾佢，話俾佢知我睇到嗰個，即係聽到嗰個效果係點樣。哦，就傾咗個電話之後，就大家好清晰啦，就大概就有呢一個咁嘅個 picture 可以出嚟啦。嗱，我哋知道子龍咧都係同謝霆鋒合作好耐無間嘅一個監製嚟嘅。咁係咪阿大師兄話我首歌俾你都要揾埋佢做監製㗎咁樣？都係㗎，都係㗎。其實就同佢溝通啦咁。我哋有一個 group chat 咯，我哋就會喺個 group 度傾嘅。我哋就想睇下係啦，有冇啲究竟收咗首歌之後，明明係7月收㗎咯喎，好理即係順理成章地可以擺落上嗰隻專輯度喎，點解會搞咁耐咧？哇，好多嘢啊！因為首先我哋冇一個 deadline 嘅， deadline 即係冇嘅想慢慢雕琢、慢慢做嘅。咁啊，首先就唔急啦。咁我上年又搞緊好多其他嘅歌，咁就一路慢慢去做。咁首先我哋其實調整過好多嘢。第一就係我第一個 demo 收嘅時候，好似冇 bridge 嘅，我哋冇 bridge 嘅。咁啊，跟住我傾完個編曲之後咧，就覺得好似要有一個好 dramatic 嘅一個bridge 轉化咁嚇，即係好戲劇性㗎，好似再鋪排得勁啲啦。係啦，係啦，所以就加咗個 bridge 落去，再後尾再寫過嘅。咁跟住 OK 搞掂咗個 melody 啦，個 structure 搞掂咗啦，跟住就去到編曲，咁就係就一個大概嘅，就差唔多同呢個 demo 咁樣嘅一個咁嘅編曲。佢呢個都好似執過㗎啦。咁跟住搞完編曲之後，就係到我又試 key 啊、成啊，自己喺屋企做咗一輪啦。咁跟住又翻去啦，咁大家又傾，呢個 tempo O 唔 OK 啊？呢個 key O 唔 OK 啊？咁樣。咁跟住咧，下一步咧就係 OK，咁份詞講咩啊？咁樣就大家又傾啦。咁我就好想係即係靈魂解鎖呢一個你自己嘅呢個 concept。係啦。點解突然間想寫呢個？因為呢一首歌俾我嘅感覺係有一種掙扎，有一種重生嘅感覺。咁就係霆鋒寫中咗你嘅糾結，你係聽到嗰樣嘢，所以喂，不如我哋填詞就係要解鎖呢啲糾結啦。係啊，解開係啦。咁跟住就一路向住呢一個主題啦。就經歷咗3個唔同嘅填詞人嘅。哇！係我從來冇試過一首歌要即係有經歷咁多版本。即係你去咗第一個填詞人，你都講咗俾佢聽靈魂解鎖嘅東西，翻咗嚟之後，你哋覺得唔係好啱，跟住再揾第二個。試 version 2先嘅，第一個填詞人試咗 version 2先，咁跟住好似仲有 version 3。係啊，咁因為其實同一個主題，你嘅表達方式都可以好唔同㗎嘛，或者啲字眼，你點樣用，可能有啲字會覺得係男仔唱會啱啲，女仔又要你雖然係一個掙扎或者重生，但係需要有少少女仔嘅元素，咁又爭好遠㗎啦嘛。咁啊，跟住又覺得好似可以更好，跟住就揾咗第二個填詞人，係啦，跟住第二個填詞人咧，就有啲事情發生，咁啊就未能可以喺個死線嘅前交到，跟住就即刻好趕咁樣就去咗第三個，咁啊第三個咧就交咗之後，但係又覺得好似唔係嗰個方向，係啊，跟住就覺得如果要同一個第三個填詞人再改方向咧，又好似好大陣仗，不如再揾另外一個啦咁樣。跟住4個咯，跟住咧就喺呢個時候咧，第二個填詞人就交咗嗰份詞啦。即係阿木，其實阿木係第二個填詞人。係，佢就喺呢個時候咧，好神奇地，我哋好需要嗰份詞嘅時候，佢就喺呢個時候就交咗呢份詞。而佢係經歷咗，即係嘅，經歷咗某啲嘢，係啦，佢經歷咗某啲事情先寫到呢一份詞嘅。咁後尾我哋再睇翻成件事嘅嗰個過程咧，係覺得好奇妙嘅呢件事，即係原來你有啲嘢你需要喺一啲啱嘅時間會出現。咁for阿木都係咁，因為我都有問過佢，咁嗰段時間經歷咗乜嘢啊？咁我都得到佢嘅同意，咁佢就話係即係佢嗰個時候都經歷一啲情緒上面嘅臨界點。咁佢又經歷咗某啲嘢，佢又可以寫到呢份詞啦。咁所以就因為佢都重生咗，其實佢都療癒咗，佢都重生咗，亦都喺呢份詞度放低咗自己已經傷咗或者要過去嘅嘢咯。係啦，同埋有新鮮滾熱辣嘅感受。係啊，所以就覺得所以我哋嗰個時候好需要嗰份詞嘅時候，佢就交咗嗰份詞啦。
我哋都未同第三個填詞人講要填多一份嘅時候，佢就交咗啦，係好 fit 㗎個 timing。跟住一睇到呢份詞就覺得，就係想要呢份詞啦。所以白夜行都係阿木嘅題目嚟㗎喎。係啊。咁霆鋒喺個 group chat 度有冇參與，即係關於題材內容嘅討論內容啊，或者佢寫緊嘅時候，佢除咗嗰3個 keyword，佢又有冇其他嘅 picture 俾到填詞人啊？主題都係我定嘅，但係每一次份詞嚟到嘅時候，我哋都會 send 喺個 group 度，大家去睇，咁佢都會俾意見。但係通常佢會比較後講㗎，我哋會講先嘅，即係我啦或者 A&R 同事啦，我哋會講先我哋嘅感覺係點樣，跟住佢就話係我同意乜咁樣，即係類似咁樣，佢會好簡短精簡咁樣講嘅。咁係咯，咁我哋有時即係就會話覺得啲字眼好似都未係最重啲，係啦，咁佢就話係啊，咁不如試多一個另一個咁樣。頭先 Jenny 都講過咧，其實佢唱咁多歌咧，冇試過份詞係來回咁多次。係啊，你自己而家望翻咧，點解嘅？係對呢一首歌特別有感覺啊，定係？你唔可以愧待佢嘅，係咯，一定要最完美、最完整。係都有，你哋講嘅都有。首先，我覺得同霆鋒呢個合作係非常之難得，珍貴，好珍貴，所以我哋都想即係全力以赴去做到我哋心目中最接近嘅嗰個效果。呢個係一定要好即不留遺憾咁啊！係啊，一定要去全力以赴做好嘅。咁第二就係我覺得呢首歌其實個曲風好特別啊，即係比較少有呢一種嘅歌，咁所以即係好需要一份好啱呢個曲風嘅詞去帶出成件事啊。所以喺每一個製作嘅環節，包括 MV 咧，我哋都係好小心翼翼，或者係好用心去做，因為少一個環節都唔能夠將呢首歌嘅個畫面或者個 message 好完整地帶出嚟。所以錄音都係啦，都好緊張啦。係啊，大家都知道啦，錄第一次嘅時候，好似爭啲，大師兄要出手啦，喺自己開 show 2個禮拜都唔夠之前咧，都要嚟直播錄音室嗰度監控住。係啊，呢個係講得好好，因為霆鋒同我咧都係處女座啊。我精益求精，完美主義。我開頭都唔係好覺噶，但係去到咧第3次錄音嘅時候，我就好感受到呢樣嘢。開頭本身我哋就係預咗2日錄音噶嘛，同子龍，咁得子龍飛過嚟嘅啫，咁我就同佢錄咗2日音啦。咁我哋已經完成咗噶啦。跟住咧，我錄完我 vocal， 子龍先翻去北京嗰度，跟住再錄真樂器啦，跟住錄啲和音啦，係啦 strings 啊。咁跟住 before 我哋有一個 pre-mix 噶嘛，就要去 mix 之前就 send 出嚟喺個 group 度，大家聽下有冇嘢要改，冇就去就 final mix 㗎啦，就完㗎啦，就冇得改㗎嗯啦咁樣。咁跟住就喺呢個時間咧，霆鋒咧原來已經暗地裏喺度做緊嘢啦，就即刻 mark 我嘅時間啦，已經即係 mark 佢，即係睇下佢幾時得閒，我幾時得閒。跟住咧，其實我本身未收到消息要錄過㗎。第3日嗰個錄音，我就無啦啦睇我 check 我嘅期表，咦？點解錄音？ recording 係錄音乜有新歌咩？有另一首咩？係啦，有新歌咩？咁我就即刻問我嘅同事，咦，錄音錄咩啊？咁樣跟住佢哋就話，原來霆鋒就即刻 mark 咗我嘅期，要同我錄多一次，最後一次。咁我其實好開心嘅嗰個時候，因為我聽個 premix 嘅時候，我心裏面都係諗。好似可以好啲係好似可以好啲，但係都未敢提出住。係啦，我仲諗緊講唔講嘅時候，原來已經安排咗。因為的確錄咗真樂器啊，strings 啊，嗰個 energy 已經唔同咗，同我當初用嗰個即係暫時嘅嗰個編曲嗰個 energy 已經係好唔同咯。咁如果可以用一個最 final 嘅編曲再去錄，係會係最好嘅。咁就係咁啦。咁我去到第3日見到大師兄啦，咁好緊張啦。佢仲有12日就開 show 咯喎。係啊，我真係超級感動嘅，即係我聽講佢自己嘅 rehearsal 都唔去，但係佢嚟即係用呢2-3個鐘咁樣同你錄音。咁啊好感激佢啦。咁佢就同我講，佢話
佢覺得可以再好啲，同埋我好似好小心，即係唱得好小心。佢想我再放鬆啲。係睇有啲片段都話啊，你咬字太清晰啦，即係佢可能覺得你有啲位都可以 dramatic 啲，係咪啊？係啊，即係可以放鬆少少，或者有時拿捏下嗰個幾略同埋幾字正腔圓嗰樣嘢咯。有時太過字正腔圓又好似好正經，但係略得你又唔可以聽唔到，所以呢個要拿捏下。咁就喺嗰個錄音室就真係試咗好多呢個度數。聽過你都好緊張喎嚇，開頭嘅時候。緊張㗎，真係緊張㗎。坐喺度望住，因為始終個咁靚仔嘅監製。你要幻想下咧，佢冇化妝喎。咪係咯，唔使化妝。我意思係霆鋒冇化妝。係啊，你要幻想下咧，好熟悉嘅環境。係。嗰個錄音室已經入過去無數次啦，好熟悉嘅地方，好熟悉嘅操作 ，engineering 都係啦，所有都好熟悉㗎啦。係有一個新嘅面孔，仲要咁靚仔，跟住講嘢係好溫柔，笑住微微笑咁樣，呢個試多次啊，咁樣係嘛？係啊，佢咁樣，佢會咁樣。遞高隻手指，佢會咁樣唔講嘢，跟住我話呢個係咩啊？係啊，代表咩？即係咩意思啊？佢話即係嚟多一次，就係咁樣好溫柔，好溫柔，跟住笑住，跟住做得好唔好，佢都會笑住鼓勵嘅。咁啊，真係哇融化咗啦，真係係咪？跟住有冇分到心先？係啦，錄唔到，好難 focus，特登揼波鐘喺度。咁我唔會嘅，即係佢時間都好寶貴。咁我係頭5分鐘有少少唔知點樣嘅，太多信息啦，咪又即係新嘅面孔咁靚仔，笑容講嘢好溫柔呢把聲，跟住好多 gesture 係第一次，即係好多嘢要撈緊啊，我 loading 啊，跟住又要專心喺自己，係要適應，我要適應係啦，真係要適應。跟住我頭5分鐘係不在狀態，跟住我就唔得啦，我要盡快入呢一首歌裏面，我要盡快錄完佢，跟住放佢走。所以咧，佢選擇眯埋眼，睇唔到霆鋒就唔會被 distract 啦。你好啱，我係即刻熄燈嘅，我真係熄咗燈先，即係我唔想睇到咁清楚啊！喂，直情係暴殄天物啊！人哋想睇都睇唔到，但係你就閂晒燈。係啊，我需要 focus， 係啦，好笑啊！咁真係 focus 之後就錄到啦，就好快手啦，好快手。咁你自己都有準備嘅之前，一定即係屋企又係啦，即係練咗好多次先至再入去錄嘅。不過要慢慢適應翻個環境。咁最後點樣收到嗰個真係OK 啦？呢 take OK 唔係俾個一字，係俾個 OK 嘅。係啦，個過程來回多唔多咧？同埋霆鋒作為監製，你係點樣形容佢嘅監製方式咧？我覺得好有收穫嘅，因為佢係一個，佢除咗係一個好好嘅音樂人，佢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演員啊嘛，好好嘅演員。咁佢就喺某啲歌詞嘅表達咧，就我哋有研究少少咯。即係譬如佢會講話即係其實係 verse 係都難表達嘅，即係因為佢比較平淡啲嘅時候，你又要真係講嘢咁樣去唱。成日我哋都話要盡量唱到好似講嘢嘅啫，係超難嘅，講就易啫。咁就點樣係講嘢咧？咁樣咁佢就會分享啦。佢就話即係譬如有時用氣聲用得太多，咁就反而唔會好似講嘢咁樣。佢話你會唔會同你側邊嗰個氣聲講嘢㗎？你食飽飯未呀？佢真係咁樣，佢真係咁樣講解釋，係佢真係咁樣解釋。唔拍低啊你啊！好似有我揾翻先，係啊，佢真係咁講。佢話咁即係佢就撳入去你嘅 studio 啦，係啦，佢就你會唔會咁樣？佢有冇戳住講㗎？佢冇，佢真係好似好講嘢咁樣講，好正喎！咁你即刻你就會啦，係喎。咁你平時講你咪講嘢咯，係，即係你就算I love you，你都會 I love you，你咪 I love you。你唔會咁樣講嘢噶嘛？太做作啦呢個。係啦，咁咪好唔自然咯。咁啊真係喎，你講得好啱喎。咁所以就話你要揀啲位嚟做氣聲。好，我哋而家俾少少時間你揾翻嗰條片出嚟先。等佢清一清醒先，佢仲喺嗰個錄音室見到謝霆鋒嘅狀態，等佢清一清先。時間嚟到1點啦，叱咤903新聞報導。黃柏薇報道新聞。中美暫時互相下調進口貨品關本港地區下午同埋今晚天氣預測，部分時間有陽光同埋炎熱，局部地區有驟。
婚姻或者人際關係嘅問題，情緒受到困擾，我誠意邀請你打24小時明愛向晴熱線18288，同社工傾下。局並唔係定局，只要你協助，一定會揾到出路嘅。Smart 即日至5月18日舉行 Smart Family 車展，全城期待嘅 Smart #5 首次公開亮相 #1 及 #3 亦會同步展出及提供試駕，靈活滿足各種駕駛需求。Smart #5 售價由289000起，共有4個版本 ，Brabus 高性能版本馬力高達637匹，指定版本配備 Sennheiser 音響，支援杜比全景聲，選購全線 Brabus 版本可享1萬元服務現金券，快啲去 Smart 陳列室睇車啦！先生小姐，你有冇幾分鐘啊？嗱，只需要你每日幾分鐘嘅啫，1個星期就介紹到唔同嘅專家俾你識噶咯。今個星期專家話有本地香薰品牌創辦人曾守賢 Xavier。譬如我哋做杯嗰啲香薰蠟燭同形狀啲香薰蠟燭咧，條芯係唔同嘅，兩種係唔同嘅蠟嚟嘅。你會見到形狀蠟燭佢係摸落去硬啲啦，因為佢唔可以成個擺喺度會溶或者會滲油啦。但係香薰蠟燭通常係啲低溫嘅蠟燭，佢上面係油性啲，摸落去好似牛油咁。氣味其實佢好似香水咁，佢有前中後調。佢搽咗上身，佢會隨住時間有變化嘅。咁其實呢個變化亦都係一個幾有趣嘅媒介去講一個旅程嘅想像。唔同人對唔同味，佢都有自己嘅一啲感覺。即係可能有啲人覺得呢隻味係好似洗衫，有啲人覺得呢隻味好似公園咁。係。當然我哋有我哋主觀創作嘅故事想講，咁其實都係想透過香味帶大家走入呢個幻想世界。逢星期1至5下晝2至3有朱芬嘅知芬姨。知芬姨一齊知多啲咁多，一齊知多啲咁多啊！向上而打開，那首歌最喜愛 Rock OK Hip Hop 也 OK， 廣東歌嘅風味插上線，總有咁瘋癲，有歌聲有明天，有你想聽，也有我想聽，即唱的心跳聲。叱咤樂壇 Jenny 熱鬧樂壇。1:11，繼續有 Jenny 喺度啦。頭先我哋就講到霆鋒除咗係一個音樂人之外咧，佢仲係一個好叻嘅演員啊嘛，所以都有運用到呢一樣嘢咧去監你嘅，好人味地話俾你聽喺感情表達方面可以係點。咁喺心理建設上面咧，使唔使你入錄音室之前，佢又有冇一啲乜嘢嘅説話同你講過？錄音前佢就捉咗我去一邊傾下偈先嘅，係啦，咁就有講話點解佢想同我錄多一次，咁佢覺得可以有啲位都可以再做得好啲啦，譬如啲咬字可以唔使咁着緊啦，跟住佢都有分享自己，我覺得佢係一個極有同理心嘅人。即係佢會用自己嗰個經歷啦，即係佢話唔知你好係咪好似我以前咁樣，即係可能即係佢都係竹升仔咁樣啦。佢話啱啱翻嚟嘅時候，因為係好想去咬實啲字啊，想字正腔圓啊，跟住就可能會俾人笑。佢話以前係試過俾人笑，類似呢啲咁嘅嘢。跟住佢話唔知你係咪都有呢一個即係擔心自己唱得唔夠正咁樣。咁跟住我話可能我都有呢個潛意識地都有好想去唱，即係咬實啲啲字啊，一個小包袱喺度咁啊。係啦，咁我話好，咁我收到啦。咁佢話你哋覺得你可唔可以放低呢個擔憂？係啦，我話我諗我有一個 button 嘅，我記得我咁樣同佢講，我有一個掣嘅。如果我可以唔理咧，我就撳個掣，我就可以唔理啦。我話我曾經做過呢樣嘢，就係喺喘息空間嘅時候。記唔記得？大家記唔記得嗰首歌？其實因為好西化首歌。如果係字正腔圓係好奇怪噶嘛，
即係咁快嘅一個咁嘅呢個電音啦吓。咁跟住我就話 OK， 我曾經試過呢個，我就係完全唔理個咬字咬成點嘅，即係太唔正先翻嚟再補過。咁啊好，咁我一陣咧就會試下用呢個方法啦。係啦，我就會熄咗個 button， 跟住我就試下咁唱，睇下會唔會好啲啦咁。咁所以你就熄咗之後咧，又用咗咁嘅 approach 去唱咧，即係有啲咩變化係唔同咧？咁而家現場演繹嘅先熄咗個掣去唱嘅。可能個口型唔會咁大咯，即係譬如因為開頭你話要好似阿監製話，希望你可以講嘢咁噶嘛，係啊，碎碎念咁。即係有時我哋講嘢都唔會，我哋講嘢即係你唔會夜空係啦，你唔會咁樣講嘅，即係你都係好輕鬆咁樣去表達。即係譬如低入的夜空，心死了嗎？其實已經夠咯。即係 versus 低入的夜空，即係已經係唔同，即係個 feel 已經好唔同。好實啊！呢個就係霆鋒作為監製嘅時候，佢俾你嘅方向啊，或者佢用呢一個嘅方式去同歌手溝通啦。可能佢同時間亦都係作曲人。係。咁你喺收到 demo 嘅時候，或者你一路唱緊嘅時候，你又感唔感受到？我哋成日都話咧，一個本身已經係歌手嘅人，佢寫歌同埋寫詞咧，係會聽到個分別嘅。你咧？聽到，絕對聽到。一路聽緊，一路唱，自己喺屋企試嘅時候，係完全可以感受到佢寫歌嗰陣時嘅思路咯。係啊，即係因為自己唱歌，譬如其實都幾難唱呢首歌。我自己覺得有兩個係最難嘅。第一咧係可能大家估唔到嘅就係個 chorus，chorus 嘅 hook 位咧係用我最多時間去揣摩嘅。即係譬如茫茫天荒聽我狂歌，因為本身佢寫嘅時候係 demo， 頭先大家聽到嗰個 demo 嘅演繹咧，係每一個都係狂歌，跟住如火難阻，3次都係咁樣嘅。咁但係我哋覺得如果3次都係咁樣同一個長度、同一個幅度嘅 band 咧，係好滯嘅。即係你會聽到哇好煩啊，好繁複啊咁係嘛？係啦，咁所以就用咗好多時間。長啲啊，短啲啊，輕啲啊，重啲啊，個幅度彎啲啊，唔好咁彎啊，收快啲啊，收快啲啊，係用咗最多時間嘅，反而呢度。咁好玩啊，但係反而係嘛？係啊，係啊。咁如果做得好咧，就會係你會好記得，係一個記憶點，但係又唔會煩。阿大師兄有冇示範啊？當場佢冇示範，可能唔係喺佢嘅 key， 有時好難示範嘅。咁嗰個 bridge 咧係後加嘅喎，後加嘅，係要求佢加嘅喎。佢自己加嘅，我冇要求。佢自己覺得可以好啲，即係唔係原本因為首 demo 係冇 bridge 噶嘛。本來冇 bridge 嘅，跟住佢即係聽完，跟住又編埋啦。即係我傾完個編曲之後，佢就覺得好似要加個 bridge 會再立體啲咯，成件事個起承轉合會再推進啲啦。係啦。好啦，我哋而家進入呢一首由霆鋒作曲、阿木填詞、霆鋒有份監製嘅《白夜行》。低入的夜空，心死了嗎？高攀的浪湧，跑經跌倒，雜念沒埋我，慾望給束縛，靈魂未願墮落，殘存意志叫我能住像我。茫茫天荒聽我狂歌，破開血怒，遙遙星光似我如火，點起希望，重重心魔對我難阻，決不應和，前行拋開枷鎖，抬頭管他風沙掌棍臉龐。3000天面壁逼死同坐，經得起窒息，識歌如何？1000幅原我，夜幕早識破，
望，曾勇氣救我放眼闖蕩。茫茫天空聽我們講，破開劫難，遙遙星光是我遠方，點起希望，重重心魔對我難阻，決不認我。前頭拋開枷鎖，抬頭管他風沙掌摑，肩膀情願如窮楚。漆黑破透過，傷疤再多，仍蛻變是夠撐起我。衝破境界突破，陰影有光，誰怕晝夜徹底混和。白夜行呢個製成品咧有好多唔同嘅層次啦，啱啱阿 Jean 邊聽嘅時候都話呢個想點加咧，其實都同咧監製好多溝通嘅。係頭先一路聽到後面嗰啲 ad-lib， 我又諗起一件趣事。咁咧話說首歌頭先我就講到有兩個難，我覺得難嘅地方嘛。第一就係個 chorus 點樣拿捏嗰啲 band 啲嗰啲樓啊，啲長度啊、歌啊、火啊、左啊。係啦。咁第二個位就係路向一直衝啦，因為係好高啊，同埋嗰個情緒係去到差唔多最高點啦。咁啊，跟住咧就後面就係一連串嘅 ad-lib 都係我自己去設計嘅。咁我就記得咧，我去一路唱啦，我係 feel 嗰個音樂成個推進，我就即係同個音樂一齊配合去推到最高位啦，喺個最後嗰啲 ad-lib。咁我記得我唱到我臨時加一個高八度嘅。係我就 feel 到係去到嗰個位係要高八度唱嗰個音嘅，跟住霆鋒就講咗一句嗱，有啲大佬咧就唔係我 set 嘅，就你自己 set 俾自己嘅。因為我之前係咁講，哇打大佬啊，我要唱嗰個路向一直衝，因為好高啊嘛，喂打大佬啦而家，好拉筋先，跟住好啦，我哋而家嚟啦。即係我出晒汗咁啊！係啦，即係炸晒馬咁樣唱嗰一段嘅，跟住就去到後面，我自己又臨時加咗高八度咁樣，佢話嗱有啲大佬唔係我 set 㗎，喂呢啲就係處女座 crossover 咧，就越漸越用啦，就大佬越來越大，係好犀利啊！咁啊有咗製成品啦，其實一路聽嘅時候咧都好有畫面，正如你啱啱聽 demo 嘅時候，都已經知道個編曲大概係點啊咁。去到 MV 有冇將呢啲嘅畫面、呢啲嘅想法全部放晒落去？有絕對有。我唔知點解我聽呢首歌嘅時候，我講咗兩個關鍵字，今次到我俾導演啦。但係我係不負責任嘅，我講兩個關鍵字，我就冇講其他嘢。我係講第一宏偉要好遼闊嘅，即係好大嘅畫面遼闊嘅係畫面要好一望無際嘅，好大嘅。第二就係火，我話我總之要有火，我唔知點樣出現，我唔知為何要出現，但係總之我就係 feel 到係要有火嘅，好多火嘅。跟住我話好啦，俾你諗啦。結果就要飛到去邊度拍咧？就飛咗去雲南做呢件事啦。用36小時帶咗呢個 MV 翻嚟，咁呢個團隊係邊個揾翻嚟㗎？呢一位
李璇導演加埋阿 Arden 係嘛？係啦 ，Arden 係啊。咁係我同事安排嘅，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喺內地拍攝，咁就唔係好識當地嘅一啲團隊啦，係啦。咁我同事啦就話，不如試下揾佢，跟住就叫佢 propose 一啲景點、一啲地方可以喺邊度拍。咁我哋收到 PDF 嘅時候就哇，好靚啊，好靚啊，好想去啊，好宏偉啊！打卡熱點嚟嘅，聽講嗰度。係啊。如果你拍完個 MV，大家更加去打卡啦。係啊，希望帶起個旅遊業。我本身都真係好多人去嘅，網紅嗰啲。係啊，咁跟住就睇到個 PDF 啦，就哇好靚，真係好襯成件事。咁其實個 MV 我一路都未講呢件事嘅，就係我哋後面有一個 hidden message，無論歌或者係嗰個MV 係有一個鳳凰浴火重生嘅一個我哋即係創作嘅時候嘅一個背後嘅概念咯。因為我呢個都係我自己嘅信念嚟嘅，人會喺最舒適嘅時候成長，或者係重生，或者係蛻變。你總要經歷某啲嘅苦難，你要經歷某啲嘅枷鎖啦，係咯，框框，你先可以真係解開所有嘅框架，去重生，同埋去釋放你真實嘅自己啊！亦都係靈魂解鎖你最開頭想喺呢首歌做到嘅東西啦。咁多火喎，我見到喺入邊你都係穿插喺嗰啲火啊！我哋有一刻諗過，會唔會係後期 AI 加落去㗎？定係你真係生咗啲火喺正你側邊啊？好熱啊！係啊，係真同埋你嗰條裙好係好長個尾，拖得好長喎，好好容易即係辣一辣咁。其實我真係驚，因為去到嘅時候。有啲火係假嘅，有啲係 CG，即係好近我嗰啲大火就係 CG 加落去，因為太危險啦。但係有啲火把啊，或者係側邊有好多嘅火爐，全部都係真嘅。咁就嗰個時候，我本身 before 我去，我以為係10幾度，咁都 OK 啦，拍都舒服。點知去到係30幾度，加埋啲火，加埋我套衫，跟住我係40幾度體感，係好熱，好熱，好熱，火熱。一樣啊，跟住咧，我記得咧講危險嗰有啲 shot 即係我係要行過嗰啲火爐噶嘛，我要經過，即係經過啲火，咁我條裙係拖地嘅。咁我記得咧，我就action 之前咧，我就話大家睇住我啊，大家滅火筒準備，係啦，滅火筒準備，係啦，我真係未真係去到拍攝。開會嘅時候講到話火會點啊，點啊，跟住我一收線，我就同同事講唔該幫我買保險，真係安全最緊要啊！但係我想講咧，團隊真係好專業嘅，因為我當時拍嘅時候咧，係真係有一個工作人員係攞住個滅火筒喺度喺 camman 隔離。因為 stand by 啊，因為攝影師係離我最近噶嘛，係啊，萬一 touch wood 真係我嗨到側邊拉着咗條裙或者點，佢就即刻可以衝出嚟幫我滅火，所以我都相對地安心嘅。犀利，製成咗啦，朋友都話呢首歌好有希望啊，大家都好滿意啊。你自己而家嘅感受係點咧？歌曲亦都出咗街，應該都聽到啲 feedback 啦。好開心喎！我覺得好幸福啦，可以做呢件事。真係好唔容易，好唔容易。同埋最終可以去拍到一個咁唔同、咁特別嘅一個 MV 係啦，好圓滿啊！呢件事。咁呢首歌會唔會為2025嘅 Jennie 嘅音樂路開咗一個全新嘅方向咧？甚至定調咧，跟住落嚟都係咁宏偉或者咁 epic 咧？暫時又冇呢一個諗法嘅，暫時冇諗我呢個係一個開端，跟住之後全部都會喺呢個方向。就唔係嘅，我今年做歌嘅心態都係遇到好嘅歌，我自己有 feel 嘅，喜歡想分享嘅，我就會做咯。所以都冇規限話要用咩類型嘅，即係好似上次 Leap of Faith 咁樣，都好多 variety。係啊，我冇特別有一個風格咯，因為我覺得我都中意多元素嘅。即係試唔同嘅嘢咯，試唔同嘅嘢啦，同埋喺個 show 裏面，我覺得會精彩啲咯。喺個 show 裏面，好似有嘢想講咯喎。你冇理由想將白夜行呢首歌留咗俾一個學校禮堂嘅 live 嗰度，你幾時有一個 proper 啲嘅 live 唱呢首歌？我都唔知啊。係咪進行緊㗎啦？ show 一路都 plan 緊嘅，其實由
由之前就一路入紙啊、籌備啊，咁都比較被動啊，因為你都要等有期啦。咁而家就期望係下年嘅年頭 Q1 可以發生嘅。哦，嗱，而家5月，大家都知道咧 book 紅館或者場地要1年啦，咁即係其實都差唔多啦，啲眉目咯，係嘛？但係努力嘅，每一個月都有日子嘅，就睇下幾時攞到咯。咁喺開 show 之前，又會唔會再出專輯咧？都會出噶啦，但係幾時就唔知咯，即係睇下今年啲歌嘅產量啦，或者係咯，即係睇下啲歌點樣先。嗱，有好幾位樂迷咧喺個 IG 嗰度咧留言，都係一個幾再大膽啲嘅提出嘅要求嚟嘅，可唔可以同謝霆鋒唱一個合唱版？哦，我都好想啊，我都好想啊。其實我係有呢個諗法嘅，咁。個 group 未離開噶嘛，係咪啊？未，仲喺度，仲喺度。唔係，霆鋒都知嘅，我都有提議過。咁佢而家我哋未有一個定案係會做或者唔做或者點做，因為佢話佢完咗 show，咁啊佢俾佢諗下，如果做嘅話係可以點做 ？featuring 謝霆鋒電吉他咁都夠啊，係嘛？即係射啲吉他落去。佢要制先得㗎，可能佢唔想咧。係啦，即係都要睇下佢想點樣嘅 feature 嘅方法咯。唔係咁，佢未推嘅咧，仲有機會啦。你又未開個 group 都仲喺度，係咪？佢又未踢我走。仲有冇另一首歌啊？咁咯，或者有冇另一首 demo 可以揀下？係咯，會唔會再問佢哋寫歌咧？你話多一陣嘅情歌我都中意㗎，大師兄啊。多一陣先，我覺得可以俾佢唞一唞先。同埋阿 Jenny 又收咗其他歌咧，係啦，做下先啦。而家做緊2首歌。哦，OK，犀利喎！咁啊，下次上嚟先再講。好啊，好，多謝晒 Jenny，多謝。叱咤樂壇 Jenny 熱鬧樂壇。1點30分。1, 2, 4, 一起飛不到轉機，隨時就去好有共。大家聽到你講嘢啦，大家拜拜。我又拜拜啦。拜。